昨日、今日、永遠都唔改變嘅主耶穌基督，我哋多謝你，你放棄你尊貴嘅身份，甘願謙卑自己嚟到人間，為我哋嘅罪被釘喺十字架上，為我哋流出寶血，將我哋從罪當中釋放出嚟，使我哋可以得到新嘅生命，亦都享有永遠嘅自由，唔會再被罪捆綁。求主繼續嘅用使人得自由嘅真理，時刻咁樣提醒我哋，去按住你嘅教導過聖潔嘅生活。多謝主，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。